你可能知道溝女上少數嘅自戀行為係一種有吸引力、有搞笑嘅特質，但係如果你太過自戀嘅話，咁你係絕對冇辦法 keep 到高質好嘅女人喺自己身邊嘅。咁所以究竟你係咪關係上有毒嘅病態自戀者呢？如果你睇呢條片嘅動機係真心想知道自己係咪一個病態嘅自戀者，係咪一個好差嘅長期伴侶嘅話，咁好消息就係你好大機會都唔係嗰啲嘅仆街嚟嘅。因為如果你係一啲願意問你嘅伴侶啊、朋友啊、屋企人或者接觸你嘅其他人，問佢哋覺得你嘅為人係點樣，某啲位係咪做得太過衰，冇太去理其他人嘅感受嘅話，咁你有呢種自我反思嘅能力、反思嘅能力嘅特質，就顯示你唔係一個真正病態、自私自利、淨係諗自己利益但係忽略其他人嘅自戀者。咁但係你可能會好奇點解你唔係自戀者，但係有時你都做人會好似好 mean， 會做出一啲好反常、好衰嘅行為呢？原因就係因為有時候係因為你遇上嘅人太過仆街，咁所以如果你唔夠強硬地去捍衞自己嘅需求或者界線嘅話，你就會俾社會上一啲獵食者係咁欺凌你、剝削你。咁所以即使你係一個願意為自己同埋負責任嘅人咧，有時候你都唔可以太過單純無知地覺得世界個個人都係好嘅。遇上一啲淨係話你有問題嘅仆街嘅時候，你都要識得有力量、有技巧地應對呢啲小人。唔係嘅話呢，你嘅無知嘅善良就只會變相縱容同埋製造更多社會上嘅痛苦。你想學更多進階兩性關係同埋成功人生嘅小秘密嘅話，就記得撳我 bio 上面嗰條 link 去訂閱我哋免費嘅 newsletter 啦。